舊年11月，警方首次搗破一個以夾公仔店做掩飾嘅新型非法賭場，俾顧客贏取現金獎賞。呢一類幸運台雖然唔係贏現金，但係以價值較高嘅公仔作招來，骰仔輪盤乜都齊，咁又有冇觸犯賭博條例呢？夾公仔機本身咧，係唔係一個賭博嘅一個嘅遊戲啦？咁但係因為有個難處就係，我諗夾公仔機本身有個設定有好多唔同啦。其實有骰仔啊、輪盤呢類咧，其實喺賭博條例下係已經叫做賭博嘅工具嘅。咁所以有嘅話咧，有個假定就會係覺得呢啲嘅場所就係一個賭博嘅場所嚟嘅。我哋睇到一啲嘅要擲骰仔，然後去決定我哋玩到贏唔贏到錢啦，贏唔贏到禮物嘅話咧，咁似乎都係符合咗賭博條例下邊一啲賭博嘅定義嘅，咁係違法嘅。市民如果玩呢一啲幸運台，係咪都隨時會誤墮法網呢？我會覺得就要視乎情況啦。當然我要知道我玩緊嗰個遊戲係乜嘢嘅性質啦，點樣去玩啦。咁而如果我係明知道其實根本一個係純粹係一個靠機會取勝嘅，咁都幾大機會覺得其實係參與緊賭博，咁本身亦都係一個違法嘅行為嚟嘅。夾公仔店越開越多，除咗同經濟有關之外，高等法院喺2022年裁定，一般夾公仔店唔符合公眾娛樂場所條例對娛樂嘅定義，所以唔使領牌。自此之後，本港夾公仔店變相冇網管，仲有唔少商家利用呢一啲灰色地帶出蠱惑。冇規管之下咧，咁變相就好難去監管話某啲嘅行為係唔啱嘅。咁調翻轉，可能真係要去到話我個機本身真係已經係賭博嘅成分啦，咁我哋先至可以去檢控啊。咁透過咁嘅監管啦，咁變相個難度會高咗咯。唔可以講話佢哋唔守規矩，因為而家我哋冇規矩嘅，係啦。咁但係在於一個夾客嚟講啦，我自己會覺得，如果你 set 到個台係咁嘅樣，其實佢只不過係等緊一個人係願意不斷賭錢落去嗰個人，去不斷俾錢佢啫嘛。近年，內地、新加坡同英國等地都相繼加強對夾公仔獎品價值同埋賭博成分嘅規管。反觀香港就仲未有相應嘅措施。消費者委員會喺2024年1月至11月期間，更接獲42宗夾公仔機嘅相關投訴，數量係2023年嘅2.5倍，包括假借夾公仔機之名行賭博之實嘅幸運台，同埋被調教到夾極都夾唔到嘅夾公仔機，情況令人關注。